咗門口嘅，就係條走廊嚟嘅。係。跟住佢一開始右手邊咧，已經係個浴室。嗯。洗面台嚟嘅呢個。係。喺洗面台隔離連埋浴室。OK，洗面台跟住咧個洗衣機嗰度個位置都喺隔離。新淨啊！即係啲牆紙啊，各方面嗰啲。使用感。係啦，有用過嘅，全部都係。你覺得10分有滿分，你要俾幾多分啊？你俾幾多分啊？要我俾？我只可以話，因為都有啲歷史，5、6分左右啦。OK，得。咁呢一邊就係浴室嚟嘅。係。但我睇到嗰啲顏色咧，又唔似有啲歷史喎，應該係裝修過嘅喎。唔係佢頭先問牆紙嗰度嘛，牆紙嗰度有啲使用過嘅痕跡啊。咁我意思係話，即係以你嘅判斷，咁如果就咁，即係個牆紙唔換過佢，住唔住得啊？牆紙唔換過去住唔住得咧？都住得嘅，唔好話個牆紙差到咁。即係冇乜要求的話 OK 嘅，係咪？係啦，你可以唔裝修就咁住都 OK 嘅，因為啲嘢全部都係，因為我見佢浴室呢啲咧用得都 OK。好，我見個顏色就似真係有換過咯呢個。浴室有可能係新嘅，即中途有換過啊，但係牆紙嘅始終可能浴室嗰啲咧冇 keep 得咁好啊。但係你話出面嗰啲咧就好靚，比較靚仔。呢個熱水器係喺室內嘅喎。係熱水器喺室內嘅。OK，明白。熱水係幾時啊？有寫㗎？應該有寫幾多年㗎嘛？等我一陣啊。上面嗰個上面少少係啦。新啊，唔係我等陣先啊，呢個係2014年啊。2014睇下先啦，上面啊，你講2014。即係12年咯喎。12年，跟住中間2023同2025 check 過一次嚟嘅。哦，陳生呢個普通嘅熱水器嚟嘅啫喎，冇呢個追分嘅喎。明白。好。OK。哇，佢好多雜物喎，真係。老實講真，可以話係全屋嘅，你住緊你嘅全部都齊晒，只可以話。買啦。但係佢係仲有啲，而家入咗佢間房。頭先我有打過佢個衣櫃咧，係全部都有嘢嘅。衫褲鞋襪都有喺度啊？係，衫褲鞋襪都喺度。我知呢個我只可以話俾你聽，全部嘢都齊晒嘅。啲老人家嘅嘢嚟㗎啦。應該係，我唔係好清，應該都係屬於老人家啲衫褲鞋襪嚟嘅。打開個衣櫃俾我睇下，係咪真係全部塞滿晒？哇！頭先我幫你驟眼望過，全部櫃都係塞滿嘢嘅。係。即係吸塵機啊嗰啲。咁多啊！出邊仲有組人咧等緊啦。係啊，我哋快啲睇一睇，到時候我等陣間嗱聲拍片啊。好。咁跟住呢度 toilet 嚟嘅。係。咁 toilet 佢就 keep 得幾好，我覺得啦。OK， 有晒 pat pat。上面一問喎，係咪全部都要留低啊？要同人傾。上面咩嘢？我同陳生講。係咪全部嘢都要留低啊？家私咯，電器咯，冷氣機啊，雪櫃嗰啲啦。OK， 好。咁而家入到嚟左手邊係一間房啦。佢唔知點解浴室嗰啲牆紙可能始終有濕氣 keep 得唔好啦，但係其他咧佢 keep 得好靚。我聽係 OK 嘅，廳啊房嗰啲係新淨嚟嘅，即係你話除咗浴室之外，其他全部都好。佢啲櫃啊，全部都 keep 得好靚。佢個神壇都喺度嘅，我想話俾你聽。真係老人家住喎。應該係，我見佢有張飯台係2個人用嘅，應該係一對夫婦住嘅。
跟住佢呢個紅木櫃係應該好貴嗰啲嚟嘅，我只可以話俾你聽。係。哇！呢個靚嘢嚟喎。係靚嘢嚟㗎，我見佢得呢個 keep 得好新。好。嗯。跟住頭先佢啲衫都仲有啲掛喺度嘅。係。兩部風扇。佢手啊企遠少少咧，由左至右，由上至下咧，掃一掃嚟睇下。哦，好嘅。企咗一個角落頭之後，左至右掃咁樣。我而家企咗一個角落頭，呢個左手邊嘅角落頭嚟嘅。係。OK，聽。嗯。跟住佢因為係連住另外一間房嘅喎。係。佢有個門嘅。嗯。跟住如果你由上至下嘅時候，哦，和室嘅 type 嚟嘅。係啦，兩邊都係和室嘅梯嚟嘅。但係整咗但係佢全整個地板。個地板係木嚟係㗎嘛 CF 啊，定係木地板。OK， 好。睇落去唔係腍嗰啲嚟嘅。嗯，好。然後佢皇室頂塊都幾靚仔下仲。好。跟住佢呢兩間房可以再穿過去個廳度嘅。係。個房有冇冷氣機啊？等下先啊，有。呢度有部。呢部一部，另外一間房，即係你而家你呢度頭先嗰間房係咪啊？係咪呢間房有啦？呢間房有，頭先隔離嗰間房，呢間房就冇嘅。OK。即係一入門口左手邊嗰間冇嘅。有冇窿啊？有冇窿啊？有冇冇窿啊？窿啊？你等我陣啊。有窿，你可以裝。OK， 得。電掣咧？電掣等陣先啊。電掣下面有個電掣啫。你近住身啊？近住天花板嗰個電掣應該。佢天花板我唔見有電掣呢個位。嗯 ，OK， 明白。然後頭先再入嚟呢間房嘅時候，就有部冷氣機啦呢度。好啦。跟住隔離呢個和室嘅時候咧，就冇嘅，榻榻米房冇嘅。OK。但係佢有個窿位俾你可以裝嘅。哦，有個插蘇位置啊？電掣插蘇位置都係喺頭先同一樣喺下面。OK。即係佢都可以裝到冷氣嘅。OK。跟住呢邊已經係裝咗部大金啊，應該係咪叫？而家嗱，見到有兩部冷氣機啦。係有兩部嘅。嗯 ，OK。跟住呢個就係廳嘅。佢啲櫃幾多下喎？係因為始終佢收納應該都多，佢有好多嘢要。佢如果全部肯留翻低嘅話，真係慳好多。係不過貴嗰啲係可以真係慳好多，因為佢真係度度都，佢仲有一間房，因為等陣間。嗯。跟住個廳就係廚房，基本上啲煲餐全部都喺度，仲有啲碗碗碟碟。哦。跟住然後雪櫃係日立。嗯。佢有冇電喺度啊？有冇睇啊？去睇下。冇開着冇插着嘅電雪櫃就真係。嗯 ，OK， 好。睇下先啊。跟住如果你話要換嘅時候，可能係抽油煙機咯。嗯，好啊。你試下着唔着到？等我陣啊。我撳咗落去，撳唔翻出嚟添。得 OK。着到嘅。OK， 得。OK， 着到嘅。係。咁佢係應該係普通爐頭。係啦，雙爐頭。嗯。跟住頭先我有望過個櫃咧，係全部有齊晒啲煲餐嘅。哦，好。但係佢都煮得幾奇嚟喎，你見到佢全部都好整齊咁擺咗啲嘢。應該係中意煮嘢食、中意執嘢嘅老人家嚟嘅。你見佢全部係收起咗㗎，佢唔係劈出嚟嘅，因為。好啊。你見佢全部都係有晒碗櫃啊、碟櫃咁樣。好。
你其實見佢廳除咗架上面之外，佢冇乜擺咩垃圾嘢噶。好嘅。好。不過房都係有。OK，兩張床。兩張喂，呢床個而家鋪。單人床定 semi double？兩張單人床嚟嘅。然後有個梳妝台，佢仲有都有個實木櫃。我知佢一定係實木櫃嚟噶啦。係。咦，唔係喎，呢個間房好似幾大下喎，你呢兩張唔係單人床，呢個係 semi double 嚟嘅。佢咪俾單人床大少少咯。佢呢個應該8點左右喎，應該有可能。但係佢間房如果係咁樣講，好闊下喎。都係地板都係唔係 CF 啊嘛。佢成屋嘅地板全部一樣噶，除咗浴室嗰啲唔係之外。冷氣機有冇啊？冷氣機有一部。咦，3部冷氣機啦，得。3部。OK。3部。好。如果你睇下先啊，跟住電話嗰啲，好，而家一個好大嘅露台。係。小心。睇唔睇到湖景啊？要行一圈啊，睇到。係咪你呢個湖啊？係啊，係啊。左邊一個湖，右邊嗰個湖可能乾咗你呢排。啊，唔係喎。等陣先啦，我由左邊影俾你睇下。有，左右都有湖嘅。你向前行啦，繼續。我向前行好，跟住佢個景好開揚。係咪就係呢個湖啊？係有2個湖咯，正喎。哇，有水喎。好冧啊！呢個盤。佢風景好靚。係啊。同埋佢呢度正面有個唔知咩建築物，好似啲比較有歷史睇落去。OK，個景係一流啦。景一流。一流。跟住仲有啲植物，應該因為冇人打理。OK，乾晒啦，好似荷包咁樣。佢啲室外機係咪擺咗喺陽台度啊？係，佢可以擺喺自己呢個陽台度。OK，得。所以你見佢先至每一個房度，佢有一個冷氣出口位。OK。其實應該裝到冷氣嘅，冇問題。應該全部正常，所有房都可以裝到冷氣。好，得啦，冇問題，好中意。係啊。好，窒咗啦。喂，阿 Jeff 啊。係。Jeff，喂 ，OK 啊，我要啊呢個。喂，如果間屋嗰啲家私啊，如果我唔要嗰啲衣服鞋襪，揾人掉幾錢啊？好金喺度。衣服鞋襪咧，等陣再講。好。喂，嗰張梳化咧，揭起嗰個墊嚟睇下，可唔可以用得翻嗰張梳化？你哋兩揾嘢冚住。新淨啊 ，OK 啊嘛？咦 ，OK 喎。OK，唔係，但係一定有啲使用感㗎，你唔好話係全新梳化。得㗎啦，好粗用就得㗎啦。但係張台佢都係嗰啲實木台嚟嘅。OK，咦，慳唔少喺度。係真係，如果你話全部實木家私嘅時候，全部都好貴，我可以話俾你聽。係啊，睇得出。你嗰個咧啲相，等陣可唔可以幫我影一影啊？我等下再同嗰個負責人嗰邊傾一傾先。係影入面啲雜物定係點？即係總之，即係角落頭，你企一個角落頭影對面嗰2個角落頭就得噶啦。OK，如果可以拍就拍啦吓。而家出邊有啲嗰個人有冇催你啊？都差唔多，過多陣我睇下盡量拍就拍，唔得嘅時候睇下同佢傾一陣之後睇下我兜翻嚟拍。得，咁麻煩你呢個。好。我邊個特別要睇嘅？好，喂，咁啊，有咩特別要啊？咁你幫我拍片同埋影相咯喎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好，唔該你。阿 Jeff，我繼續傾啊 Jeff。好，你同阿 Jeff 佢就傾啊。咁我推翻出嚟先啦。好，辛苦晒。好。拜拜。拜拜，唔該晒 Crystal。
個問題咧話啲嘢抌咧要幾多錢係咪？係啊，如果你嗰啲衫啊嗰啲嘢的話咧，咁就跟你嗰啲叫做咩可以一齊抌咧係冇問題嘅。就只要買嗰啲袋就得啦，買嗰啲垃圾袋。係啦，但係我諗啦，即係佢之前同佢傾咧，佢就同我講話咧，嗰個之前有爸爸媽媽住嘅，咁就入咗老人院啊嘛。係。咁就阿仔就唔想理，所以想賣咗佢啊嘛。係。咁嘅意思。咁我諗就算佢賣都好啦，就算啲嘢留低都好，我嗰啲絲襪咧，即係嗰啲咩衣服鞋襪嗰啲，應該要拎走嘅啦。OK。佢會拎走。但係最怕係嗰啲，但係要了解就係嗰啲櫃啊、sofa 啊呢啲啦，咁會點樣處理啦？我覺得咧就應該佢會留低嘅機會比較大啲，可能我估嘅啫嚇呢個。係。咁要同佢傾。嗰啲咁留低就冇得揀㗎。嗰啲家私嗰啲 OK 啦，我自己搞掂佢啦，自己要啦家私。係啦，咁嗰啲就冇得揀㗎啦。嗰啲咧就一係全部留，一係就全部唔要，係咪？逐個人哋就，因為人哋想慳嗰個叫抌垃圾嘅錢嘅啫。我諗，如果就留翻低啲話都係。衫褲鞋襪唔要啦，但係其他啲生活雜物啦，嗰啲碗碗碟碟啊、沙煲冷餐啊、家私啊、電器我 OK 㗎啦。OK。即係淨係佢哋兩個人家嗰啲衣服鞋襪啊、衫褲啊嗰啲唔要嘅啫。係啦。係咯，咁啊，朝住呢個方向同佢傾咯。OK。我 OK 啊，我而家睇完。咁我叫 Crystal 影相同埋拍片拍到就拍啦。如果唔得啊，起碼影片影相啦，係咪？咁今晚再 send 俾你，你 OK 之後你就話我聽啦。咁我就聽日再同你傾啦，好唔好 ？OK 㗎啦，一陣間嗰個條友入嚟嘅時候，我就唔夠佢快㗎啦。咁點啊？咁而家即刻打電話去同嗰個入紙申請㗎咯喎。係，博取即刻博取。好，咁我即刻入紙申請。好。咁就條件就頭先所講嗰啲嘢啦。OK。係，價錢佢唔講㗎啦，冇價講㗎啦。佢唔肯講，係啊。得啦 ，OK 啊，個景好中意個景。咁就再通知你。好啊。嗱，咁你要真係要啦喎，唔好俾佢再加價啦。喂，呢個有陣時都講緣分嘅，咁佢講真，你一人都未博取係咪？即係未簽約咧，人哋都有騰嘅。咁但係呢樣你俾佢睇到，你俾佢睇到我有錢入咗你銀行度噶啦嘛？你話而家即刻博取噶啦，係啊，博取啦我。係啦。我要呢個。因為嗰陣，但係講真，我知道你想買，咁但係都有啲嘢要睇清楚嘅，即係譬如有冇寫過陽性嗰啲係咪？咁呢啲要 check 㗎嘛。你話佢兩個老人家都入咗老人院啦，兩個老人家啦，咁應該係入老人院就應該唔會喺間屋入邊有問題嘅。都冇一大問題嘅。OK 啊，咁你 OK 的話，咁我就入紙申請啦。好啊。好冇？咁你即係同不動產嗰邊講咯喎。好，冇問題。係啊，如果唔係隔離一陣間嗰個入嚟睇完之後，佢又中意咁啊，拗嚟拗去啦咁就。好唔想咁呢個盡量爭取啦。係啊，我唔想食炸糊，好似上次咁啊大鑊啦。好啊，博取啦。好，我盡快爭取呢個。唔該。就係聽日一件啊。好。睇埋邊個一件先定點啊？我話聽日仲有一件。係。要睇埋㗎嘛係嘛？咁咪會唔會俾今日一陣間嚟睇嗰個截咗糊㗎？喂，我真答你唔到喎。咁呢個公開㗎嘛？呢啲嘢係咪？但係如果我而家話即刻要，佢可以留俾我㗎啦，係嘛？我未打電話同佢傾啊，咁你都要知道。你知道有陣時有啲大阪，尤其大阪有啲人咧，有陣時唔中意啲外國人都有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so far我冇收到啲咁樣嘅信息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即係睇埋聽日嗰個先啦。呀，有陣時講緣分嘅，咁呢個就急都急唔嚟嘅，覺得就。好啦，係啊，睇緣分啦。定係波腿水，聽日就取咗佢唔使睇啦。我唔知你嘅。你決定啦，呢個就。呢間個景係好靚啊！你睇個景係咪好靚先？我覺得正啊，有山有河，有山有水係咪？係啊。即係我哋呢啲最中意啊！我唔知你係咪睇風水啊？睇風水呢啲肯定正㗎喎。咁啊，波取啦！我要呢個。要啦。係啊，最多我住呢個和泉大宮租出去都未頂。嗰個直租啲啦啩，和泉大宮。比較近啲嘅嗰個位置係南海本線啊嘛。係咯。OK，波取。好，咁就係呢間。咁聽日嗰間睇唔睇啊？如果佢肯接受申請咧，我聽日嗰間唔睇噶啦。
不如咁樣啦，我呢間先幫你申請咗先。係。咁我諗佢都要回覆㗎啦。聽日再睇埋嗰間，再睇下點樣啦，好冇？都好。希望啦。即係有個第二個選擇啊嘛，起碼。不過呢間好中意啊，睇完之後。啊。好中意啊！申請啦。爭取啊！好啊。橫掂聽日都約咗啦，咁睇埋先啦，嗰間嘢就冇乜所謂。係咯，嗰間照睇啦，但係呢間我都十拿九穩都要㗎啦。係啊，兩間你都買到嘅，千七啫嘛，係嘛？兩間千七有喺度嘅，但係都得嘅，但係即刻放但係兩間入邊其中間貨都追我頂得住嘅，應該都係啦，一間自己用，一間自住，係咪？係啊，差唔多啦 ，OK 嘅兩間都係啊，好啦，呢間要啦。好，咁我即刻間睇埋佢先啦。好，唔該晒你，師傅。好，唔該，好，拜拜。